Hello，大家好，我係登恒。咁啊嗱，登恒同大家今日嚟到咧就係山水名城呢度啦。嗱，咁好多都會香港嘅業主都問到咧，就係話山水名城咧，依家價格上邊咧係真係確實優惠咗，但係咧好多都會係爭咗個視覺效果啊，即係點咧？即係裝修好放咗個家私落去嘅一個效果啊。嗱，大家都知道啦，山水名城呢度咧，依家咧就係5988啊，大精裝嘅現房啊。咁無論咧佢嘅地段啦，同埋佢嘅一個商業啦，同埋周邊嘅街市啦，都係非常之成熟。包括我哋啱啱見到業主咧，都退休翻我哋呢邊住咧，香港嘅業主啊，都覺得 OK 嘅。咁所以咧，其實去到翻咧，就依家今期咧，我會帶大家嚟到介紹一套咧，就比較順啲嘅兩房啊。嗱，咁啊，無論係自己住仲係攞嚟出租咧，我覺得 OK 嘅。嗱，咁啊，首先上去實地之前咧，我都會帶大家去睇翻我哋業主呢套擺咗家私落去啦，同埋咧佢呢套房咧就係按照翻我哋3期嘅一個其中一個裝修風格去裝修嘅，咁啊擺咗家私落去，但係咧佢就租1600蚊啊兩房啊，一分都唔少得，但係咧佢係第一次出租，同埋咧佢係非常之乾淨嘅，1600蚊啊兩房，咁啊家私亦都好簡單，買咗幾萬蚊嘅家私啊，咁啊嗱。咁我介紹呢套咧就係我身後呢度33棟嘅兩房啊，咁向翻我哋北邊嘅，咁而且咧去到翻咧就係價格上邊非常之筍啦嗱，咁啊俾到售樓俾到個價格咧就係50零萬噶啦，咁依家咧就係475000就可以搞掂啦，即係等於47萬出頭啊，咁合同價，咁大家都知道啦，咁我哋思美地產呢邊咧都會幫大家咧補貼翻唔同嘅一個補貼啦，有唔同嘅一個優惠俾到翻大家噶，詳情可以聯繫翻我哋呢邊聯繫方式啊，咁啊去到翻咧嗱呢套房咧就係20樓嘅，咁啊33棟嘅兩房，咁啊北向嘅，咁啊呢個價格係非常之筍啦，啱啱講到，同埋咧佢如果想做按揭嘅咧都係非常之簡單啦，如果係預算喺10萬以內嘅一個首付啊，6、7萬蚊到就可以上車啦，月供千零蚊咁就 OK 啦，有裝修嘅啊，有唔同嘅風格裝修嘅。咁啊，我哋片尾咧都會俾大家去介紹，大家去揀呢兩種嘅一個風格啊。咁所以咧嗱，無論係地段好，依家價格好，山水名城真係值得大家去留意啊。OK， 事不宜遲咧，依家馬上上到業主裝修咗，擺咗家私之後嘅效果點樣？再上到實地睇下呢度47萬5嘅一個呢套單位係究竟點樣嘅 ？OK， 上到嚟我哋業主裝修好之後嘅一個效果啊。因為我哋轉頭咧都會去到實地嗰間咧，我哋嘅一個20樓啊。咁我哋呢間咧就係亦都係中層嚟嘅15樓。咁呢個咧我哋業主裝修好嘅兩房咧，嗱裝修咧都係按照翻我哋3期嗰個裝修風格交俾大家。呢個咧就係大家見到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深灰色嗰種咧，偏向翻時尚啲嘅一個裝修嚟嘅，因為咧我哋3期咧有2種裝修風格嘅嚇，咁呢個咧就係通鋪全屋通鋪嘅一個深灰色嘅地板磚啦，乳膠白嘅一個牆身啦，呢個就係同埋咧佢嘅燈掣咧全部都係採用翻呢種燈仔去配合翻嗰個色調啊，咁入到嚟呢個業主咧就好簡單啊，嗱呢間咧大家估下佢係租1600蚊一個月啊呢間咁啊。家私咧就買咗幾萬蚊嘅家私唔算好多。嗱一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飯台呢個飯台咧就係6人桌嘅，咁啊4張凳啦咁一套梳化啦。我其實佢呢個咧係做得 OK 嘅。咁因為咧嗱呢個梳化咧亦都係 OK 㗎，係幾舒服嘅，加上呢個貴妃椅啦咁啊5、6個人咧坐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啊茶几啦，同埋呢個電視櫃啦，同埋呢個50寸嘅電視啦，加埋嚟其實唔係好貴嘅咋。咁啊呢個空調咧就最貴啦。呢個空調係最貴嘅。咁成屋因為兩房咧，佢個廳咧開間咧都係 OK 㗎，因為佢開間係足夠大嘅。咁而且咧嗱，廚房呢邊咧，我哋入翻嚟廚房呢邊廚房咧帶有一個咧我哋嘅生活陽台啦。咁業主咧配咗呢個洗衣機呢個洗衣機都係新㗎。咁呢個熱水爐啦咁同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燃氣灶，呢啲係我哋本身買嗰時咧都係送埋嚟嘅3件套啦，抽油煙機、燃氣灶同埋我哋呢個咧就係消毒管櫃都係嘅。咁業主後期咧就配翻呢個冰箱呢個冰箱位啱啱好噶啦，咁都係配翻喺呢個位置嘅。咁所以其實成間屋亦都問過業主咧，佢係唔會平噶，因為當時咧都問過㗎，呢間租有冇平啲咧？佢話唔平，因為咧成間屋係第一次出租，同埋咧佢咧就係比較新淨啦，同埋咧
相當於我哋3期嗰個裝修啊，真係好乾淨嚇。咁所以咧，其實去到翻咧嗱，有咁嘅租值俾大家，其實我覺得係兩房點解可以租？啱啱開頭講到可以租，可以自己住都 OK 㗎。嗱咁啊，陽台呢邊啦，咁我北向嘅呢邊，我哋就係向翻去九龍山嘅方向，九龍湖呢個方向嘅。咁啊，成個陽台咧，因為佢本身咧就係我哋都係封咗窗㗎啦。咁但係咧嗱，大家可以做翻呢種咧就升降嘅衣架啊。我覺得呢種其實幾好嘅，我都想話買翻呢種啦。咁啊，你晾衣服嗰時咧就唔需要話係攞呢個晾衣架啦，直情咧就拉落嚟啦。咁啊，直接升翻上去，咁啊 OK 啊，呢個唔貴啊，呢個上網買咧大概咧真係幾百蚊搞掂㗎啦。咁啊景觀呢邊咧係 OK 嘅嗱，見翻咧我哋左手邊嘅一個我哋嘅鼎湖山啦嚇，鼎湖山嘅山脈啦，前面係完全冇遮擋嘅。因為咧，我哋呢個業主咧係喺二期呢邊嘅，但係咧我哋3期嗰邊咧更加靠近翻去我哋鼎湖山嗰邊啦，所以咧佢更加開闊啦，同埋景觀係 OK 嘅。咁所以咧，其實去到翻我哋而家15樓，我哋轉頭去翻實地嗰套啊，20樓咧更加靚仔啦，成個空間。嗱，我哋而家日頭咧，可能覺得哇，你向翻路邊啊，或者向北向會唔會嘈啊？咁嗱，大家見到咧，佢呢條路咧，係唔會有啲大車經過嘅，全部都係一啲咧好細嘅轎車啦，啊，同埋咧佢會係一個夜晚咧係比較少嘅車經過嘅，所以咧大家唔使擔心佢會有嘈啊。咁咧陽台夠用啊，咁啊成個廳亦都係 OK， 買翻張梳化簡簡單單，買個空調啊，我覺得就算自己住嘅話，咁樣嘅一個格調啊，都係好好噶啦。咁啊入到翻我哋房間呢邊啦。嗱，房間咧2個房，一個衞生間。嗱，呢個業主咧就做咗我哋呢邊嘅一個乾濕分區嚇。哇，其實我覺得佢呢個衞生間都做得比較好啊。呢個乾濕分區嗱，同大家做好晒。嗱，呢個都係呢個佢自己做㗎啦。咁我哋交樓嗰時咧係冇呢個嘅。咁啊呢邊嘅一個毛巾架啦嚇，同埋呢個馬桶咧都係有㗎啦。呢個係有嘅。咁啊洗漱台呢邊咧都係我哋交樓嗰時咧都係會同大家做好嘅，都係一樣有㗎。即係咧，除咗呢個乾濕分區冇之外咧，其他全部都係交樓嗰時有嘅。OK，咁我嚟翻我哋第一個客房。嗱，呢個客房咧就呢個業主咧係買咗1.2米嘅床擺喺度嘅。咁啊貼翻去我哋嘅一個呢邊嘅飄窗位啊，咁啊幾好嘅。咁啊如果係你話自己住咧，可以擺張一個我哋嘅書台喺呢個位置啊，啱啱好幾舒服嘅。咁啊呢啲窗簾布啦，都係唔算好貴㗎，做翻呢個。嗱，佢又買咗現成嘅一個衣櫃嘅，因為咧佢係攞嚟出租嘅，所以咧佢就買一個現成嘅。如果自己住嘅咧，可以自己做翻一個到頂嘅，呢個 OK 㗎。嗱，呢啲門咧，房門全部都係我哋開發商交樓嗰時會做俾大家，都係有嘅。好啦，入到嚟主人房呢邊咧，嗱，主人房真係非常之大啊，因為咧其實佢呢個主人房咧雖然話冇主套啊，但係咧，完全體現到兩房佢呢種嘅寬闊啊，因為咧其實去到翻咧你呢種咁嘅主人房嘅闊度咧，相當於3房啦，即係去到翻1000尺啦，或者1100、1200尺單位嘅一個比例啊，係非常之闊落嘅。嗱，呢個咧就放咗米8嘅床，而且咧擺咗兩邊嘅床頭櫃啦。呢邊咧係買咗現成嘅衣櫃啦。咁如果大家自己住嘅咧，我建議咧就成立衣櫃做晒佢咧，話真係收納咧非常之多啦。咁而且因為你帶有飄窗㗎，咁成個飄窗咧就可以利用翻咧做翻個書台啦，或者係一個化妝台，係完全冇問題嘅。咁所以其實你話幾萬蚊可唔可以搞掂呢個兩房嘅家私咧，係完全 OK 㗎。嗱，米8嘅大床，成個我哋嘅一個飄窗啦，都係比較大嘅。而且咧嗱，景觀採光通風係完全冇問題㗎，因為前面係冇遮擋，所以咧其實兩房俾我嘅感覺咧，點解我啱啱講話47萬可以攞低？咁你話47萬，我俾6-7萬蚊嘅一個首期，咁就足夠 OK 啦。而且係大精裝嘅現房啊，咁所以嗱，同呢個我哋嘅一個交樓標準，其中3期嘅其中個交樓標準咧係一樣嘅。咁大家如果話我想房間用木地板嘅，可以去揀翻另外一種裝修嘅一個風格啊，簡單啊，真係非常之簡單嘅咋。但係咧麻雀雖小咧，就5床俱全，就講呢種啦。因為咧就好簡單咁買啲家私必用到嘅啊，咁所以咧其實你話47萬啊，當時業主買呢套咧都係去到50幾萬㗎，
咁所以咧，如果係三期嗰邊咧覺得高層啲係兩房可以接受到嘅，我覺得呢個價格啊，真係非常之筍啦。嗱咁啊，睇完我哋業主裝修之後擺咗家私效果咧，去到實地睇下佢，我哋今日介紹呢套47萬嘅睇咩景，同埋咧佢嘅高度點樣啊？依家上去實地睇下先。好啦，咁啊過到嚟我哋33棟呢套啊，實地就係今期介紹呢套嘅20樓嘅05單位啊。咁啊47萬5千啊，咁呢套房合同價47萬5千，我覺得真係好筍啊！啱啱睇完我哋業主裝完修，咁啊擺咗家私落去嘅一個真係同我哋微裝修咧係兩碼事嚟㗎。咁所以咧，其實無論係佢嘅一個睇落去嘅一個寬闊度啦，仲係佢嘅明亮度啦，都係有一定嘅差距㗎。嗱，所以點解我哋都會開頭講到咧，都會揾啲業主裝修咗，放咗家私落去俾大家睇睇咧，對比之後效果係完全唔同㗎。咁嗱，上到實地咁啊，我哋依家喺20樓咧係高啲嘅，咁啊高咗2層啦。但係咧嗱，我哋依家同大家講過咧，就係話更靠近翻去我哋呢邊嘅一個鼎湖山嘅山脈啦，同埋咧我哋睇出去咧係綠植多好多㗎。因為咧其實呢邊咧係會相對於我哋中間嘅2期咧就會更加睇得更加多嘅一個綠色嘅一個植物啊，同埋咧我哋鼎湖山嘅一個景觀啊，係真係 OK 嘅。同埋咧嗱，我哋上到20樓睇翻去我哋九龍湖嘅一個景區呢度咧都係睇到㗎。同埋咧呢邊睇出去咧係完全冇遮擋，係非常之 OK 嘅。咁所以咧，其實我哋話3期呢邊咧越靠近翻去鼎湖山呢邊咧，我覺得就係空氣啦，或者係一個景觀啦，都係非常之好嘅。嗱，陽台咧佢微裝修咧都係佢嘅一個即係會係矮啲嘅。咁但係你裝完修即係話要鋪噶嘛，將呢個我哋填翻平啊嘛，所以咧佢嘅高度會高翻啲㗎。咁啊，兩房嘅設計都係一樣嘅，同我哋啱啱睇嘅。咁啊，呢邊就係我哋嘅廚房啦，大致都一樣噶啦。咁啊嗱，佢就算咧我哋係微裝修下，你睇翻佢嘅通風咧，係唔會又有暗房嘅嗱。包括我哋嘅一個衞生間都係好光㗎，好充足嘅一個光線。嗱，我哋客房都係嘅，一樣都係好充足嘅光線啦。包括入到嚟主人房，嗱主人房呢邊咧。嗱，可能我肉眼睇到咧，會覺得好似點解冇啱啱嗰套咁細，冇咁大嘅，因為咧係微裝修啊，所以成個效果出嚟咧係有啲唔同嘅。咁啊，景觀都係一樣噶啦，都係望翻同我哋主陽台嘅景觀係一樣嘅。咁所以其實你話47萬5一口價，我哋合同價咁擁有呢套大精裝現房嘅一個兩房86平方。咁啊，去到咧都接近900尺嘅單位嘅啦。咁大家覺得又抵唔抵咧？同埋山水名城咧，嗱一直都有留意開好多我哋香港朋友啦，依家好多都翻嚟住啦，無論係入住啦，仲係有留意開嘅。咁不妨睇翻登下我哋呢條片。咁我覺得咁嘅價格咁啊確實依家大環境嘅一個情況下咧，唔想攞咁多錢出嚟啦。嗱6、7萬嘅首期供千零蚊咁基本上咧就可以有呢套大精裝嘅一個兩房可以租可以賣可以自己住因為咧其實佢出租咧兩房佢成個山水名城咧都係比較稀缺嘅，出租嘅一個價格咧都係比三房仲要貴㗎。咁所以大家如果係話有呢種山水名城想話地段靚仔啲嘅樓下乜都有嘅啦，可以睇翻呢條片咁關注更多嘅一個樓市資訊咧，就可以關注翻我哋登行呢邊嘅一個WeChat 啦，或者係 WhatsApp隨時可以揾翻我呢邊嘅一個報價，或者攞翻一個詳細嘅價單啦。好啦，今期節目介紹到呢度，下期見，拜拜。
拜。